今次咧嚟石岐睇翻到大件及抵食嘅純正精裝3房全新裝修嘅喎，112方3房2衛。主陽台啊，望翻園林嘅位置嘅，綠化都非常好啊，望落全部都係樹葉啊，根本都望唔到條路啊嗱。首先入嚟就係我哋嘅客廳啦，餐客廳一體嘅設計，全部地方儲物櫃可以做嘅都做好晒啦。廚房咧就係一字形設計嘅。生活陽台外拓咗出去，呢個空間感非常大啦。平時中意煮餸嘅呢個位置就非常合適啦。今次為咗迎合呢間屋大件及抵食，所以特登裝咗監控嘅，就喺上邊上底視角影落嚟，係咪好大呢間屋啦？廁所位置咧，淋浴櫃全部做好晒噶啦，連智能馬桶都配備好晒噶啦。房間咧，床啊、櫃啊，全部都幫你做好晒噶。呢個咧可以作為我哋嘅兒童房間嘅，咁啊細少少。隔籬就係我哋一個客房，都係幫你做好晒櫃啊、床啊，全部都有噶啦。咁後期咧，你就加翻空調咧，就可以拎翻入住啦。主人房方面咧，放咗嗰個櫃之餘咧，空間感都非常大嘅，仲帶一個 L 型嘅窗台添。想喺石岐城區呢邊7000零蚊全新裝修，拎包走入住嘅，即係講啊！